大家武林研究室嘅觀眾大家好啊！咁今日喺我身邊嘅就係我師兄郭永超師傅啦，咁樣咁問下你先，今日哇好場面盛大啊！咁由你簡單介紹一下啦。係今日咧就係我哋因為慶祝呢個天后寶誕同埋我哋18鄉大旗嶺青年團嘅開幕儀式，咁啊同埋我哋呢個麒麟山莊武術會，咁啊跟住開館儀式，咁樣一齊咧做呢個儀式啊，麒麟開光啊，祖師白眉祖師開光啊，希望將呢啲傳統嘅文化發揚光大，喺香港所有嘅朋友觀眾啊嚟到多啲認識下我哋呢啲客家白眉派嘅傳統文化。咦，我好似頭先我見到咧，佢嗰個開光儀式啊，各樣嘢好似我平時都好少見㗎喎，係咪啊？可唔可以介紹一下輕輕？係啊，呢個麒麟開光嘅儀式咧，係由我哋一個本村嘅一個師兄弟咧，係喺龍崗嗰啲傳統客家祖傳，用一種道家、法家嘅名義嚟係嘛？請我哋喺呢個儀式之下開光嘅，所以咧同出邊嗰種開光儀式係唔相同嘅。哦，好似話有啲名堂喎，我頭先見到有啲金錢啊嗰啲嘢咁樣㗎，係嘛？係。今年咧，我哋有一個主題咧係遊行喺呢個天后寶誕嘅。咁咧，我哋咧會用一種咧麒麟嘅表達麒麟送金錢。金錢就吉祥如意咁樣係嘛？希望各位都身體健康，如意吉祥。咁啊，麒麟係我哋一個瑞祥嘅一個動物。冇錯冇錯。咁好多謝郭師兄嘅邀請啦，郭師傅今日嘅邀請啦。咁就好歡迎大家收睇武林研究室啊，繼續。好多謝武林研究室陳一后好多謝你。好。